秋冬天乾燥，最啱飲呢個西洋菜煲豬骨湯，清潤又下火，乜嘢調味料都唔使加，就好清甜噶啦。呢個季節西洋菜當做用嚟打邊爐或者煲湯都非常之好飲。材料有2隻陳腎、豬骨、紅蘿蔔。西洋菜一定要用鹽清洗，洗多2次就冇蟲。我煲西洋菜湯，鍾意飛下水，飛過水嘅話去除個草青味，而且會更加柔軟。煲出嚟啖湯，乜嘢調味料都唔使放，凍水落鑊，陳腎豬骨飛水飛透佢，煲出嚟啖湯會清啲。大火轉小火就煲佢90分鐘，有啲豬骨先煲佢半個鐘頭先，煲完半個鐘啦，就放埋啱飛好水嘅西洋菜落去，最尾搭多幾粒嘅瑤柱，煲湯就好鮮甜噶啦。煲多佢1個鐘頭嘅西洋菜，又香又滑，煲湯有肉又有菜，啲豬骨攞嚟點豉油食一流啊！啲湯又清甜到不得了。